我諗下先。呢啲已經係 behind the scene 嘅，思考要講。冇錯冇錯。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今日咧就係嚟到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啦。咁啊最近咧就好紅啊，就係一件消息啊，咩咁紅咧？就係 Nikon 咧就收購咗 Red 啦。咁之前條片咧同大家簡單咁樣介紹咗咧，即係件事嘅發生啦。咁今日咧就揾到咧就 Dave 啊，即係一個行內人士啦。咁啊直接講翻咧，即係一啲嘅佢嘅即係覺得啊呢件事係點樣啦？又或者 Nikon 收購 Red 咧係咪一件好事嘅？咁大家見到即係台面上咁多嘅機器咧，咁都知道大家咧知道今日咧一定有好多嘢咧會聽得到睇得到噶啦。咁不如介紹下自己先啦 ，Dave。咁我係 Dave 啦，咁主要都係從事電影同埋廣告嘅，即係叫做 DP 嘅職位啊。咁亦都買咗好多器材啦，咁所以基本上咩都會略知一二咁樣咯。係啦，咁其實阿 Dave 咧，即係由即係我記得我認識你其實都一段時間，但係咧其實係應該係幾年前第一次有 job 嘅交流，應該係一個即係 MV 啦。咁可能我即係我當時我又做輔導員，咁啊推薦咗你做即係 DP。咁啊嗰陣時都搞笑嘅，因為嗰陣時就正就啱啱我係用緊 Z 啦，咁佢係用緊係 ARRI 嘅。我記得係 Alexa Mini 啊嘛，普通 Mini 嗰隻。係啦，咁我後尾再有一啲補索咧，都係用即係嗰陣時當時嘅即係得 Z6啦，咁啊亦都係有個 Pro S4 嘅，咁啊做補索，咁都係一個咁啱又係同今日都有少少關係，因為大家見到有 Alexa 嘅35啦，不如你自己介紹下啲而家台面我哋除咗有 Z8、Z9之外，有啲咩機喺度？其實大部分咧，除咗呢部就係拍嗰條 MV 嘅 Alexa Mini 啦，其實已經係9年歷史㗎啦，即係15年發布啦。咁其實佢用嘅 sensor 咧，仲要係叫做係差唔多20年前嘅技術啦，真係啦。咁其餘嗰3部咧就係3個大 brand 嘅最未必係最 high end 啦，但係就係最叫做新嘅 product 啦，即係譬如 Raptor 啦 ，Raptor 已經有新版本啦，已經有 Raptor X 啦。咁但係呢個眼前呢部咧係普通 Raptor 啦，咁但係都已經 8K 啊、Full Frame 等等啦，係啦。咁 Burano 就係Sony 嘅 Cine Auto 嘅一個新嘅 8K 機啦。咁但係佢唔係最 high end 嘅，咁佢上面仲有 Venice 啦。咁佢叫 Burano 就係因為佢係細啲，所以咧喺地理上咧就叫 Burano 啦，係啦。即係 Venice 隔離，所以 Burano 唔係應該個個都知嘅。都唔係嘅，我哋可能觀眾就相機可能熟多啲咁啊，即係大家知即係可能我啲觀眾可能都係相機熟多啦。咁啊少少即係補充啦，咁可能Raptor 就係一部可以拍到 8K 120格嘅啦。咁雖然而家有新版本啦，都係一樣嘅。係啦，咁但係都係 8K 120格嘅，咁其實都係一個好犀利嘅機啦。咁其實你台面上大家見到嘅機都係真係好好嘅機器嚟嘅。咁其實我哋即係當時拍啦，咁其實我覺得其實 Alexa Mini 都已經即係當時我覺得係一個好靚機嘅，就算而家其實都好靚拍出嚟嘅。都真係唔實例，即係你好多 Sundance 嗰啲片都係用即係 Mini 拍，咁有啲有錢啲嘅劇都係用 Mini 拍。咁當然啦，除咗我啦 ，Dave 喺仲有阿 Chris 喺度。咁阿 Chris 咧就係一個咧好出名嘅攝影師啦。咁本身都係一個 DP 啦，一個 Steadicam operator 啦。咁佢咧係 Steadicam 係好犀利嘅。咁啊呢個咧，即係大家如果日後啊有興趣嘅話咧，我都可以介紹下佢啦。咁同埋佢自己啊都真係有好多器材啦。咁啊都係啊好精彩嘅。即係都係啦，即係我嘅工作通常都係按照個工作嘅需要去揀機器啦。即係我諗你係咪都係會咁？即係你做 DP 咁，你會點樣去一個 job 度？你會揀用咩機，或者係定係客戶決定嘅？因為我講我嘅情況啊，我哋問咗阿 Dave 嘅情況，譬如你會係咩情況去揀咩機啊？定係點樣？你會點樣去選擇你嘅機器嘅？其實一半一半啦，因為有啲客，尤其是係導演咧，係真係有對畫質有要求嘅。咁一啲物理上嘅嘢，你逃避唔到，就係的確大啲嘅機，佢有呢個條件去營造到更加好嘅畫質啦，叫做咁。同時地，因為好多技術下放咗落去啲相對 prosumer 啲嘅機啦，咁其實而家好多細機咧，其實已經好夠喺電視度用，甚至乎喺戲院用嘅。咁對於我嚟講咧，尤其是香港呢個製作模式，我係真係好中意細機嘅，即係我會係 prefer FX3啦。咁但係當你話個 crew 個 budget 係足夠嘅話咧，我會 request 可唔可以用啲好啲嘅機咯，即係。其實就算而家啲大機都已經縮咗水好多啊，即係譬如 Alexa 35啦，咁
應該係我呢半年裡面上每單 job 都用嘅。咁當然啦，即係即係香港嘅趨勢就係啲 job 真係越嚟越細嘅。咁你唔係下下都可以，你 crew 未必可以 afford 到去照顧一部大機咁樣。咁因為一闊三大，用得呢啲機就用大鏡頭，咁唔係 one man band 做到嘅嘢。係啦，咁 FX3 就因為真係好流動，亦都好夠用，亦都其實有啲前輩都 prefer 用 FX3嚟拍啲廣告啊，你 grading 嗰啲嘢真係好夠用。咁睇情況咯，係咯。係，我都知道，因為其實 FX3嗰類機其實好多而家好多廣告其實都會用。其實因為而家你雖然係細機啦，即係佢嘅曲笛啊嗰啲，其實已經係比以前嗰啲好好多，唔同以前即係我哋大家即係由呢個5D Mark II 年代嚟嘅係啦，咁大家都而嗰陣時都已經可以即係叫做有啲 MV 啦，有啲廣告會用5D Mark II 啦，咁但係咁所以而家其實都冇乜話好大問題，咁當然就即係機型有唔同，佢曲笛有唔同，都有更加好嘅表現啦，係啦，即係我覺得係即係譬如我喺我立場咧，其實我都係因應情況去用，即係或者要求可能你哋DP 啊，或者即係Camman 啊，係啊，咁就去用唔同嘅機。咁喺我嘅情況咧，通常我因為做即係 commercial 嘅即係 corporate 幾多啊，咁好多時佢哋冇一個咁嘅空間或者時間環境去做啲大機，所以我自己嘅 job 咧好多都係用 Nikon 拍嘅。係啦，咁即係純粹因為由來已久咧，即係 Nikon 嗰個 color science 有啲人可能唔中意啦，咁但係就正正咁啱喺我嘅情況之下，我要交俾客，咁客又接受嗰樣嘢，咁所以又用佢啦。咁有啲情況都搞笑嘅，即係譬如有一個日本美國嘅客，美國嘅好大嘅金融公司嚟，咁佢哋美國 team 係用 Alexa Mini 嘅。咁佢哋有要求過喺我哋即係香港嘅拍攝係用 Alexa， 咁但係礙於佢每一次個 shooting 時間要就嗰個嘅老闆啊，咁好短嘅，亦都係嗰間房咧，佢哋因為全部都係好多機密嘢，咁淨係得安排一間房咧係可以拍，咁但係嗰間房咧，如果你擺晒咁大箍嘢落去咧，基本上係企唔到人嘅，咁所以就不如咁啦，咁嗰一次就即係比較有趣味，我哋就一個即係試拍先啦，試拍咗究竟 Nikon 佢拍完出嚟，你哋嗰邊有冇問題啊？咁其實拍完出嚟咧，咁佢哋都寫翻 email 過嚟讚話OK 喎，冇問題喎，咁都係用翻最後用細機拍。咁其實呢啲情況就唔係個客冇錢俾，係啊，其實因為係真係有啲情況就真係用唔到大機。咁但係有啲情況就係話可能我哋譬如有啲我聽個朋友講啦，佢澳門譬如大賽車，佢要入標，可能佢要求要幾多部 WAD 嘅，咁你就一定要用 WAD 嘅。咁你就冇啊！你想用 Sony 啊，你想用 Canon 啊，咁但係人哋個標書係講 WAD 啊嘛。咁我試過報一啲嘅酒店啦，咁佢哋都會寫最低係可能係要ARRI 嘅 Alexa 嘅系列係啦，咁可能佢就要用翻嗰啲嘅機咯。咁所以就好唔同嘅，即係可能你係用一個即係 camman 嘅身份可能去諗啊，或幫導演諗啊。咁可能我哋嗰邊可能又要應付客戶啊，又或者自己究竟嗰個 project 我有幾多 budget 可以用咧咁樣咯。都明啊，因為其實呢啲 requirement 其實都唔係唔存在，即係每間公司都會有自己嘅 guideline 啦，即係無論邊個幫佢定呢啲 guideline 都好啦。但係即係譬如拍保險嘅 corporate 都試過，真係一定要指定用嗰啲機。咁但係即係呢啲係理解嘅。但係當你有一句説話講得好啱，就係其實係適當嘅時候用適當嘅機器啫。即係你話嗰間細房，如果你夾硬擺部大機，其實係好嘥氣嘅。咁其實就算你話拍戲啦，就算再有錢嘅戲都好，即係至少用香港呢個情況咧，都唔係下下用大機嘅，即係有陣時會考慮到效率啊。你有錢有 budget 都未必係，即係從時間嘅考量未必係一定要，譬如 gimbal shot 啊或者啲 crash cam 都一定要用大機嘅，即係唔抵啊嘛嗰時係啊，即係我跟嘅戲未必係大啦，但係 FX3、Ronin 4D 呢啲係走唔甩㗎。基本上即係就算幸運本身都有幾套 Ronin 4D 就係擺喺度咯，即係長片就係長跟喺度，有需要用嗰時唔想用大 gimbal 就用咯，冇問題。因為而家即係講真啲機仔嘅 file 係比起以前係勁好多，即係 ProRes RAW 你調色師有少少功夫，你要 match 翻啲任何機其實係唔係一件難事嚟啦已經。咁你從效率去睇嘅話，細機有時解決到問題咪細機咯。係啊，同以前5D 個年代係唔同玩法已經。而家即係因應唔同情況用咩咯？即係好似頭先你講嗰輪 4D，即係 4D 佢即係咁方便，
咁即係以前可能拍法唔一樣，咁你可能就未必接受呢啲機器。咁但係時代會進步啊嘛，有啲新嘅科技有新嘅拍法、新嘅做法，咁我哋都會即係改變。即係好似即係我都可以講一講，即係之前喺直播其實有講過啊。咁其實有個 project 就係即係電影公司啦，咁需要揾一隻機咧，又要細隻，又要一開就用得，又要唔使加任何嘢配件咧，都可以拍到 RAW 嘅。咁啊當時就有展專即係介紹啦，咁啊介紹咗啊，嗰當時有 set 冇嘢有 set 八嘅，就 set 九嘅，咁啊佢哋就攞咗 set 九去試，咁亦都係拍咗 RAW 啦，俾 One Cool 即係一間，即係如果大家未知嘅觀眾可能即係講，即係呢間公司係一個古天樂嘅公司，就係香港即係最勁做後期嘅啦。咁就佢哋去睇嗰個Nikon 嘅 RAW 啦 ，N RAW 啦，咁其實佢哋都會話啊，我同翻我嚟講話 OK 啊，咁同翻佢哋公司講亦都 OK 可以，即係佢 tune 到。咁其實即係color grading做 TC 啲嘢，其實以前好佢哋講衰啲就係話，以前8 bit 都係咁做啦，點會而家我哋10 bit 12 bit 做唔到，甚至乎而家16 bit 嘅機更加，即係變咗係唔會做唔到嘅，只不過係可以個 quality 追求到幾多啦。咁其實咧，佢哋即係幾鬼嘅攝影師咧嘅器材真係好犀利嘅，呢度只係冰山一角，真係冰山一角啫。咁啊 RAW 啦、WET 啦，其實佢哋唔止係台面上咁少嘅。咁但係咧，其實我哋講翻個話題，其實最重點唔係要 show off 晒所有嘅器材出嚟啦。咁其實最主要就係話咧，其實因應唔同嘅情況咧，就會用唔同嘅器材嘅。咁就好似咧呢支嘅24-290咁咧，唔通即係你即係任何情況都攞佢出去咩？咁佢成10幾公斤重，係咪即係任何一個情況咧都要用啲咁重型嘅器材咧？咁呢個咧好值得咧大家思考嘅，因為好多時咧即係我哋去拍嘢啦，咁當你用咗一啲大機啦、大鏡頭之後咧，你相對地你嘅腳架啦、頭指啦，咁你嘅落嘅器材咧，全部都要加倍嘅，咁變咗咧就係都係一個負擔嚟嘅。咁當然啦，即係你嗰個cool 嘅 budget 你係可以負擔得起，咁當然係好事啦。咁但係如果你負擔唔起嘅話咧，你一個人咧真係搞唔掂嘅。咁所以咧，因應唔同情況用唔同嘅器材咧，先至係我哋咧要追求嘅重點嚟嘅。係啦，咁我哋講翻即係個話題啦，我哋即係拉開咗講咁啊，講翻即係我哋即係 WET 而家俾即係 Nikon 叫做全資咁收購咗啦。咁有啲人就會擔心即係其實會唔會唔睇好呢件事啊？又或者係究竟即係WET 係咪即係要自甘墮落，定係即係佢要沒落啦咁樣？咁其實而家擁有 WET 啦，又或者而家用緊 WET 嘅人啦，即係你哋會點睇一個咁嘅收購行為咧？咁其實大家都知道 Nikon 有個弊病就係 video 嗰方面係落後少少啦，叫做係啦。咁我覺得因為佢嘅 product orientation 係有少少，始終係想 focus 多啲啦。咁即係講真 ，RED 係一間細公司嚟嘅，嚴格嚟講真係細公司。即係你同 ARRI 或者 Sony 嗰啲比嘅話。咁所以，但係而 Nikon 咧就係一個市值幾廿億美金嘅，好似5000係咪？唔知5000幾？我前排睇過，係啦，但我唔肯定啦，但係我唔記得咗個單位係幾多啦。好啊，我補翻啲資訊俾到觀眾嘅。咁佢收購呢個，其實你從一個公司嘅策略層面嚟睇都幾明顯啦，就係想彌補翻 video 嗰方面嘅嘢啦。咁就係當然即係佢哋之間嗰個協議嘅細節係點唔知嘅，咁但係大家知道 RED 其實有好多專利，而前排 RED 同埋 Nikon 都有啲專利上嘅拗撬，咁樣嘅收購即係我覺得係聰明啦。咁當然我唔係好幻想到佢之後發展係點，但係離唔開互相用即係 share 大家嘅專利啦。但係我就唔會覺得佢哋之間會有任何 jeopardize 大家嘅情況，因為即係如假設我係一個相機公司 CEO 啦，我都唔會想兩個好唔同嘅嘢，最尾搞到不倫不類嘅。我會覺得傾向係 RED 係繼續係 RED 嘅發展。我唔知佢會唔會改名啦，或者即係有少少似 Pentax 之類嗰種玩法啦，就係同 Ricoh 咁樣啦。咁但係我覺得佢分開嘅，即係好鮮明地 RED 就係一個 high end 少少嘅 video line，咁 Nikon 本身又 keep 翻係 still 嗰邊，同時地咧亦我覺得佢哋嘅收益都唔會太過影響大家，因為其實講真 ，RED 即係
一間公司其實最賺錢嘅係 lower end 嗰啲嘢，而唔係 high end 嘅嘢。咁其實 Red 係靠 Komodo，我諗都揾唔少。Nikon 就呢排啲相機都應該賣得幾好。咁其實冇衝突㗎。但係當然啲細節位嘅技術互補啦，可能 Nikon 嘅拍片 AF 會落到去Red 嗰度啦。Red 嗰度會咩咧？可能會轉翻做 Z mount， 呢個唔知道，因為我唔知道佢之前同 Canon 傾嘅程度傾到點。咁一啲係其實對於整體成個市場嚟講，我覺得係 start up 做嘅，即係有啲變化啦，即係已經唔再係所謂嘅三家之爭啦，即係至少 Red 嘅變化，大家會拭目以待一下咁樣咯，我覺得係啦。咁但係剩低，譬如話 Arri 同 Sony 其實都係做翻自己嘅嘛，佢其實仲有 Canon， 突然間唔記得仲有 Canon， 點解？以前就講開 Canon， 而家好似係講少咗嘅。但係我覺得係即係其實大家互相鞭策自己啫。即係你有 Red 一間唔太大嘅公司，但係佢你 on paper 嚟講，佢啲 spec 係真係好勁，呢個係事實嚟嘅。咁係咯，我覺得身為用家係會有得着嘅，係啦。咁冇人估到會發生咩事，但係我係興奮嘅。係，其實即係同大家補充翻少少嘅，即係得意嘅，因為其實應該即係 Red 同 Canon 嗰個關係其實都幾密切嘅，因為由以前 EF mount 啦，跟住後尾而家就即係 Komodo 嗰啲，即係就轉咗 RF mount， 咁你可以自己轉翻其他 mount。其實佢又用咗即係 Canon 嘅電池啦，即係嗰陣時即係 Komodo 係啦。咁其實佢係仲有 AF 系統。但係佢 AF 系統嗱，我當然呢啲即係好詳細嘅，可能即係要佢哋公司先知啦。咁但係就其實佢哋一路都Red 就好想有一個 AF 系統嘅，咁亦都係佢有個即係 AF 系統喺入邊啦。咁但係就一路發展好緩慢啦。咁其實如果以而家咁嘅情況咧，我自己即係當然係亂估啦。咁可能佢希望佢當然會 keep 翻有 RF EF 俾即係一班舊嘅用家啦。咁其實佢如果可以嘅話，就可能再加佢新嘅 Z mount 啊，或者 Z mount 嘅技術啊 AF 落去啊，咁啊強化翻佢喺即係電子一啲嘅軟件上嘅性能咯。咁其實硬件大家知佢勁㗎啦。咁係一啲可能你 AF 啊，啲始終 Nikon 佢喺即係做 Z8、Z9啊呢啲機之前，佢收購咗好多 AI 公司。咁所以佢嗰個 AI 嗰個技術突飛猛進，我覺得都係有關係嘅。咁所以其實佢呢啲技術如果可以大家嘅長處擺喺對方度，其實都係一個好處嚟嘅。即係可能佢嘅Red 嘅Car Science 或者 RAW 咁，可能有啲人用慣，咁所以咧就可能佢擺翻落去嘅話咧係睇好嘅，因為佢如果將大家嘅長處可以撈埋嘅話咧，即係有一啲新嘅體驗咯。即係大家都知而家啲機幾勁先啦，有 8K 有 RAW 有 autofocus 有防震係咪？係啦，所以就係我都覺得係好事嚟嘅，係啦。咁上一條片咧，同大家講過 Red 咧一啲官司啦，咁但係因為咧就冇詳細講啦，有啲人就話喂，可唔可以講翻少少咧呢個專利嘅問題咧？咁啊，今次咧同大家咧就都快速地講係咩事啦。咁其實 Red 咧又本身有好多專利嘅，咁其中爭議最大咧就係一個專利嘅概念，咁就完全係一個概念形式，就話只要你係錄影超過 2K 啦，幀率超過25嘅 FPS 啦，咁然後你機內咧係一個錄製壓縮嘅窩檔咧，係不論係你乜嘢壓縮窩檔咧，都係已經觸及咗呢個嘅概念專利嘅。咁而係專利咧，即係喺美國嚟講咧，大家都知好重視啊。咁但係一個概念專利咧，究竟可唔可以成立咧？咁當然就要睇翻法院判決啦。咁另外就係咧，其實咧我哋嘅即係以前啊，大家如果有翻咁上下年紀咧，應該用個 Nokia 電話啦。咁其實當年咧就傳聞就係有同 Red 咧就有窩嘅爭拗嘅。咁但係咧我就未揾到咧相關文件，但係咧有件咁嘅事啦。咁另外咧北京嘅一間即係中國北京啦。咁呢個咧電影機嘅公司啊 Infinity 咧，其實同Red 咧都有一個爭議嘅。咁就因為咧當時咧佢出嘅電影機咧係想有內錄嘅 ProS Raw，咁亦都係咧同 Red 打官司啦。咁當然最後咧就要抽翻個 ProS Raw 出嚟嘅。咁另外啦，大家好熟悉嘅 DJI 咧都係嘅，因為當時咧 Ronin 4D 咧亦都係可以內錄嘅 ProS Raw 啦。咁但係咧因為都係殺出呢個 Red 嘅訴訟咧，所以抽起翻咧嗰個 Raw 嘅。咁後期咧，佢又可以咧，即係加翻錢咧，就加翻個 RAW 入去啦。咁啊，唔知道係咪咧已經同阿 Red 即係溝咗一啲嘅費用啦，所以可以咁樣做法啦。
咁另外就係啦，就係我哋咧即係比較熟悉嘅，大家會用蘋果電話咧。其實呢個蘋果就唔係因為電話嘅，係因為咧佢 ProOS War 嘅問題咧，其實同iOS 開個戰咁，但係咧即係互相嘅專利訴訟之下咧，強大咧有餘 Apple 咧嘅法律團隊咧都係咧輸咗俾 Red 嘅。咁另外啦，咁其實我哋咧即係一般用家咧，大家熟咧都係熟翻相機品牌啦，咁所以咧都講一講相機嘅品牌啦。咁啊，好似 Sony 咁啦，咁點解咧 Sony 會有一啲自己嘅窩啦，即係壓縮窩喺佢自己嘅電影高級嘅電影機度啊，即係高級電影機啊，佢係唔會下放俾下面嗰啲機嘅。咁點解咧？咁就因為咧當時啊，就 Red 啊，就當然就控告 Sony 使用即係壓縮窩啦。咁但係 Sony 亦都抽翻出嚟咧，即係喂，你嗰啲攝影機，你嗰電影機都用緊我啲專利喎。咁咧喺雙方嘅爭拗之下咧，咁啊兩邊亦都有用到對方嘅專利嘅，所以大家就撤銷控告啦。咁咧大家就自己用翻自己嘅嘢啦，咁就唔好搞咁多嘢啦。咁所以咧 Sony 係仍然保有嘅佢自己嘅窩嘅。咁 Canon 係點樣咧 ？Canon 咧比較特別嘅情況，咁傳聞啦，當時 Canon 係想用一啲壓縮技術嘅窩啦，咁同Red 去做一個技術交換合作啦，咁所以咧就當時同Red 咧有個新嘅機種出現，就係咩咧？一個 Red 嘅 Komodo 出現啦，一隻比較平價機啦，咁但係咧佢用上咗 Canon 嘅 RF mount 之餘咧，仲要原裝咧係跟一隻 RF to EF 嘅 mount 啦。另外咧，即係電池嗰啲成咧都好多咧，即係 Canon 嘅技術擺咗落去嘅。咁而個 AF 技術咧係 Red 咧係要自己教咁，所以咧一路停滯不前啊。咁好啦，講翻最近啦，即係叫做即係近年啲啦，就係咧即係呢個 Nikon 同埋呢個 Red 嘅訴訟啦。咁咧 Nikon 同 Red 訴訟咧，咁大家都知即係之前咧就係叫做無疾而終啦，咁亦都唔知道當中佢哋傾咗啲乜嘢啦。咁但係咧喺當年咧，即係喺同 Nikon 訴訟之間咧，即係2022年咧，其實佢再嘅即係一次咧就係申請咗個新嘅專利嘅。咁但係呢樣嘢咧就係咧，我見係都係網上一啲資料啦。咁資料咧就顯示咧，佢喺2022年嘅新嘅專利入邊咧，咁就係可以咧重新即係定義翻 RAW 係啲乜嘢啦，亦都將 RAW 呢個專利咧就係延長到咧即係2037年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唔係一啲法律界人士啦，亦都係唔係熟悉呢啲啦，純粹咧我都係依書直說嘅啫。咁所以有任何錯誤啦，咁大家都可以留言度指出嘅。咁呢樣嘢咧，即係亦都係咧，有啲人就會話如果佢加長咗嘅話咧，咁更加值錢喎佢嘅專利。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即係Nikon咧，其實同佢究竟點解會有即係一個咁嘅爭拗窩咧？咁因為Nikon係講緊自己咧用緊嘅窩技術咧，就並唔係咧即係 Red 嗰個專利範圍之內嘅。咁因為點解咧？因為咧佢用緊間比利時公司啦 Intopic 嘅一個窩技術啦，就係呢個咧 Tikko 窩啊。咁擺咗喺咧當然而家嘅 Z8 啦 Z9 上面啦，咁係一個全新嘅窩嘅一個運算啦，咁就可以咧，無論係相同片咧，都係可以用呢個窩嘅運算，咁所以咧 Z8 Z9咧個窩先至可以啦，即係個咁高效嘅一個壓縮啦，咁亦都係咧可以片同相咧都可以做到咁高效果嘅。咁呢樣嘢咧，就係咧，就係 Red 咧同埋 Nikon 咧一個對上咗嘅一個即係技術啊。咁因為呢個 Tikko 窩咧，其實即係本身都有專利註冊噶嘛，咁大家喺有專利註冊之下咧，咁嗰個勝算啦，咁大家唔知道當時係點樣傾啦。但係最直接嘅結果就係Nikon 全資收購咗 Red 啦。咁至於電影業嘅領頭大哥 ARRI 咧係點樣咧？咁佢一間德國公司咧，咁其實佢個 RAW 咧本身 ARRI RAW 就係一個冇壓縮嘅 ARRI RAW 嚟嘅。咁但係當然啦，近年都有啲新技術啦，令到佢呢個冇壓縮嘅 ARRI RAW 都有一個即係比較細啲嘅 file 出嚟嘅。咁呢個當然係佢哋嘅公司嘅一啲技術啦。咁另外咧，其實佢本身係間德國公司咧，百年企業啦，咁亦都係一個行業入邊咧好犀利嘅一個領頭者。咁但係咧，即係咪世界上咧一定要係敵人咧？即係唔可以做朋友嘅，一定係同行如敵國啊！乜嘢都係要講，即係有仇咁樣咧，亦都唔係嘅。因為好似咧，即係最近咧，即係 Red 咧同埋 ARRI 咧都有一個合作啦。咁有一部攝影機咧，都係咧佢哋聯合咧一齊合作去做嘅。咁呢樣嘢咧就係咧，正係就係其實電影行業咧好多時咧都唔係話咧一定要你死我活嘅。咁當然啦，商場如戰場啦，咁當然咩事都可能發生啦。咁我哋繼續咧去翻咧我哋 David 訪問先。
同埋 Z mount，即係要講 Z mount 嘅話，有樣嘢就係法蘭距係真係最前，即係嗰陣時我用 Raptor 啦，即係始終我香港有時拍嘢點講咧，即係佢 crew 細咧，有陣時可能真係想裝支細啲嘅 zoom 咁樣啦。咁嗰時我手頭上有嘅係 Fujinon 嘅 MK 鏡，MK。咁但係你要特登為咗一個20mm 嘅 RF mount 去配翻嗰塊RF mount for Fujinon 嘅鏡咧，有啲叫做煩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佢係 Z mount 嘅話咧，其實我就加塊18mm 轉去16mm 嘅 adapter 就已經可以用翻嗰啲鏡。咁即係對於中意玩鏡頭嘅人嚟講，永遠都係法蘭距越少越好，mount 越闊越好啦。咁即係你要比嘅話，呢個就係佢一個最大優勢。先天優勢，因為其實我自己公司都有買定啲唔同 mount 嘅，即係轉即係呢個 X mount 即係 Fuji 啦，轉 M43啦，轉 B4 啦，轉EF 啦，即係 Canon EF 啦，轉 E mount 啦，轉 PL 啦，其實我都即係佢法蘭距短啊，即係佢基本上咧，你插得落去就插得㗎啦。咁就其實都係一個佢設計，我諗佢設計嘅時候，當時都係即係為咗呢樣嘢食晒你哋咁多家，係啊，都希望即係之後會睇到佢哋即係唔同嘅產品出嚟，可以有一啲嘅合作啦。其實咧，用 Z 機去轉接一啲嘅電影鏡頭啦，好多年前其實我啲即係出咗 Z 機嘅已經玩過啦。咁即係 Z 機咧，其實始終有個最短嘅法蘭距啦。咁雖然呢個都係老生常談嚟嘅，咁但係因為呢個好處啦，咁所以佢食盡晒咧。而家市場上基本上你可以轉接到嘅話，都可以轉接落去用嘅。頭先諗起一樣嘢就係咧唔係 Nikon， 再講 Nikon，Red 嘅電話，你曾經係有一部 Red 嘅電話啊嘛？係啊，想當年。仲有冇啊？我有嘅，但係着唔翻機咯。係真係㗎？係啊。其實我因為你我先買咗兩部 Red 電話。咁做啊？因為我見到你嗰部好靚咯。哦，係標奇立異，我買翻嚟嗰次標奇立異，我冇期待過。你知唔知你呢行係叫做佔當，大家係跟住你嘅？有苦自己知，我害咗人咯，咁即係，因為我嗰陣時係買係。又唔係叫炒價嘅，但係唔太平嘅價錢買嘅。但係我真係唔係貪佢嗰陣時 so-called 嘅 hologram 定係有啲咩 function 我冇嚟，我純粹覺得人哋冇呢部手機所以玩，但係最尾佢就死咗啦，就係咁啦。我都有問過嗰陣時問三龍嘅 Tony， 哇點算啊？即係有幫我聯絡咁，但係。即係香港冇得維修嘅一定。哎呀，總之我今次帶埋過嚟啦。我唔緊要，租張相。有即刻 po 相喺上網。係啊，要 Nikon 電話咪嘅。哦，係啊，有好多人玩呢樣嘢。係。咁呢個都係第二，即係我真係見到啊，你手揸部 Red 嘅電話喎，咁都幾靚喎。咁所以又專登又揾翻 Red 嘅電話買嘅，呢個都係搞笑嘅。我成部電話都係中國製嘅。係㗎，咁其實唔係嘅，有啲人就話佢係失敗，咁係失敗嘅。即係失敗，因為其實佢都有講。佢當時揾中國做啦，咁其實就係揾咗啲唔好嘅廠啦，係啦，咁就係啦，做唔到嗰樣嘢啦，咁咧大家都比較失望，因為其實佢開頭係諗得好好嘅，係啊，亦都諗住佢可以配合翻佢啲攝影機可以有啲用處嘅。係啊，但係後尾都冇辦法呢個係。我覺得呢個係細公司嘅好處咯，即係你唔係上市公司，你唔需要去跑業績有啲咩，你自己有啲咩諗，即係唔影響自己公司嘅營收情況底下去試咪 OK 咯。即係我又唔覺得佢呢個會係失敗嘅，起碼得意咯。係得意可能第時有個 Nikon 嘅手機冇人知嘅，即係冇人知嘅。但係其實咁講喎，雖然佢係即係細公司咧，但係佢個老闆啊，雖然而家唔係 CEO 啦，但係都係一個有錢人嚟嘅。其實我就覺得。佢係中意嗱，佢開 Red 都係㗎，佢都係即係自己想做部機即係勁嘅機出嚟㗎嘛。我覺得佢又未必係因為錢去即係賣咗自己公司，又或者係因為錢去做一個手機。即係我自己覺得佢唔需要我咁多錢，即係我想我做啲我中意嘅嘢咯。我都會幻想佢即係就算即係叫做賣咗，但係我覺得好大機會個 Red 個名係保留翻，即係我覺得協議上會係咁。我都覺得係，所以即係我都覺得佢哋會係獨立嘅運作，幾好啊！即係即係如果係咯頭先所講，即係佢哋可以交流到啲技術係對即係成個行業又好，都係好事，多個選擇啊嘛！即係你而家即係譬如有啲 AF 啊或者防震嘅嘢，咁佢而家都係暫時未有，或者佢可能以前好需要嘅，係當然係以前可能就冇需要嘅，咁但係大家睇到即係時代嘅變化，慢慢都有啲型號即係會有啲機會出一啲咁嘅嘢。其實唔係慢慢，我覺得啲嘢變得好快，即係真係對，即係因為你拍嘢以前嗰啲週期咧，嗰啲產品係當然尤其是 high end 啦，一用係用5年7年㗎嘛。
而家有啲你一年你睇得出咗幾多嘅啫，但係同時地好多即係專業技術下放咗去細機度啦。即係當你睇 Creators 嗰套戲用 FX3 去拍，擺上 IMAX，你已經見到一個變化，已經唔係以前講緊用5D 去拍127小時嗰種 level， 即係唔係又冇錢嘅問題，已經去到係邊樣嘢適合咯。咁即係而家你突然間就話我啱啱 fresh grad， 我想買部機，即係完全唔知揀邊部好啦已經。但係你話我嗰陣時 grad 5D 咯，或者可能啱啱好 A7R 添咯，即係未有 S 嗰陣咁。唔同年代啊！呢10年變得好快，好快啊！呢3年變得好快，同埋要計嘅話，呢幾年真係變得好快。因為早期都係啊，好似你講，即係用5D Mark II係嗰陣時，咪幫老細拍嘢咁，你好勁㗎啦！嗰5D Mark II都有啲散景一劈嘢咁樣，但係你又唔好講 sharpness 先。係啊，唔好講 sharpness，唔好講啲 detail 係啦。總之，但係嗰陣時做到嗰樣嘢就 OK 啦。係啊，即係等於你後期 A7 出，我哋都用 A7 拍，我都拍唔少啲廣告啊成啦，係啦，咁都係即係時代都一路變緊，都係咁樣係啊。但係就試清楚先買，唔好咩都買，真係唔好咩都買。你唔好似唔係喎你？唔係我有，你有試嘅？係我真係有試。OK， 係我知嘅，你好早試嘅啲機，通常佢俾你試先嘅嘛。係啊，好啊，咁啊，即係好多謝咧，即係阿 Dave 今日咧，即係抽時間咧，同我哋分享即係啲行業入邊嘅嘢啦，或者一啲即係佢選擇機嘅一啲心得啦。咁我哋咧睇下下一次咧，再同大家咧即係拍一啲片咧，俾大家睇下啦，即係一啲可能行內嘅嘢啦，又或者係其他類型嘅嘢都可以嘅。咁記得大家咧即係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咁其實咧阿 Dave 都有個 YouTube channel， 我成日睇嘅，咁好精彩，一定要咧，即係我諗香港啦，唔好講香港啫，我諗縱觀全球 YouTube 咧，應該都冇乜可以睇到啲咁嘅咁勁嘅影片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去埋阿 Dave 個 YouTube channel 咧都訂閱嘅。咁我哋就係啦，唔係冇嘅，我睇㗎，我睇㗎。即係有標數爭太遠啦。唔係咁唔係嘅，唔係咁你好專業啊嘛，你嗰啲真係好專門嘅，即係睇嘅人，即係可能都係一啲好專業嘅攝影師或者係即係 cool 啦，咁所以就唔同嘅，係啦。你嗰時 start 個 channel 係因咩原因 start？哇，咁啊講多少少啦，係啦，其實我咧 start 緊 channel 咧就係嗰陣時 Nikon 揾我，咁佢想揾一啲人咧就係有用 Nikon 去拍嘢嘅。咁我係當時係用緊Sony 系統啦，用緊 Nikon 嘅系統啦，因為我啲 job 係用 Nikon。咁我廣告類嗰啲用 Sony 嘅，或者係用 Red 有啲導演可能 MV 啊啲用 Red 啦。咁其實就基本上唔會限制用咩機嘅。總之我因應咩 job 需要我就用咩機，係啦。咁跟住佢就話你有冇用即係佢知道我用 Nikon 啊嘛，喂都係佢哋 MPS 嘅，即係一個即係佢哋嘅專業攝影師嘅入邊啦，咁佢就見到你有用 Nikon 拍 video， 問我你有冇啲 Nikon 拍嘅嘢，你上嚟睇下咁樣。咁我就攞住啲用 Nikon 單反拍嘅 TVC，Nikon 單反拍嘅即係 corporate video 咁上。哇！佢原來有用 Nikon 拍 TVC 啊，係啊咁個成本就係即係個 budget 就係咁多啊。咁佢又唔想出啲乜嘢，咁咪我哋最簡單嘅做法做咗佢咁就算咯咁樣。咁當時就真係有咁嘅事發生。咁佢睇完之後不如咁啦，我哋而家有部新機俾你試，咁就你試下啦。咁我所以就開始咗用佢 set 機，咁試用，咁後尾發覺原來我部 set 機已經做到我想要嘅嘢，亦都不如咁啦，趁有個咁新嘅系統，咁我重新就橫向發展，你知啦，即係橫向發展開個 channel 就講下啲器材啊，講埋 Nikon 啲嘢啦咁樣，所以就其實我開個 channel 好大原因都因為 Nikon，係啊，所以我而家好主力都係講 Nikon 嘢，都係因為呢個人設啊。呢個人設係講 Nikon 嘢嘅係啦咁樣。我就唔同，我係因為 Covid 啱啱真係冇嘢做，所以拍下嘢，所以而家即係復上啦，咪忙啲，咪都有 upload 下嘢咯。但係就即係性質比較唔同。唔同嘅，真係唔同嘅。同埋你係好專噶嘛，即係講緊呢啲片即係我哋相機片其實即係可能冇聽，我哋隨時撳個 keyword 都影好多片睇，但係你嗰啲其實真係比較少嘅，同埋好專門嘅呢啲嘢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咯，加油啦，唔好放棄。我冇放棄，我隨緣嘅啫，冇所謂。即係一排冇嘢做，咪睇下拍下啲咩。係因為係好難得有呢啲睇嘅，真係好難得嘅，係啊。好啦，咁少少補充啦，咁多謝阿 Dave，我哋下次再見，拜拜。